大家好，我係中醫生張善君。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一啲養生小貼士。過咗端午之後咧，又踏入我哋嘅夏至啦。咁夏至咧就係我哋陽氣去到極點嘅時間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日照好長啦，陽氣極盛，陰氣始生，亦都係陰陽轉換嘅關節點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夏至心火當令啦，心火旺咧造成我哋心煩氣躁、瞓得唔好、容易生瘡仔、高血壓等等嘅情況。咁夏至養生嘅特點咧，仲在養心健陰、清熱貼濕，但係都唔好忘記護好我哋嘅陽氣，切忌貪涼，護好我哋嘅脾胃。咁喺起居養生方面咧，我哋盡量瞓好我哋嘅子午覺，最好咧夜晚黑咧就唔好捱夜啦，盡量喺11點鐘入睡啦。而早上咧亦都可以早啲起身，可以6、7點起身做下晨操啊，做下啲輕度嘅瑜伽，順應我哋陽氣嘅生發。另外咧，如果喺下午嘅時候咧，如果有條件咧，都可以爭取小便一下，時間咧都喺11點到1點之間。我哋可以閉目養神15到20分鐘，但係千祈咧唔好趴喺度瞓喎，亦都唔可以瞓超過1個鐘。如果唔係咧，都會久餓氣虛嘅。如果咧瞓得好呢個子午覺咧，可以幫助我哋清心火，亦都預防我哋中午中暑嘅。咁咧喺冷氣方面咧，我哋就唔好調得太凍啦，最好喺24到26度之間。如果唔係咧，太凍咧就會有寒潮入侵我哋嘅機體。另外咧，如果長期坐辦公室，冷氣有好凍嘅地方咧，我哋盡量咧要戴好我哋嘅披肩，護好我哋嘅肩頸嘅位置，就唔怕咧受涼啦。另外提醒大家，如果出去運動或者喺戶外嘅時間太長，出汗太多，返到屋企時候咧就冇即刻用凍水沖涼或者飲凍嘢啦。我哋最好咧靜止一下到15到20分鐘，等我哋嘅汗水收乾，心氣平和之後咧，再用暖水沖涼。咁記得咧夜晚瞓覺開冷氣時候咧，一定要冚好我哋嘅肚腩仔啦，冚好我哋嘅膝頭哥啦，避免咧我哋受寒嘅。咁喺飲食方面咧，我哋夏天多食苦啦，因為苦味嘅嘢咧可以幫助我哋清心火啦，例如我哋多啲食苦瓜啦、蓮子心啦、綠豆啦、芥蘭等等嘅。咁另外除咗夏天多食苦之外咧，都適合食一啲酸味味嘅嘢。酸味味嘅嘢咧可以幫助我哋減陰生津，例如烏梅啊、山楂啊、番茄等等。咁除咗呢之外咧，亦都可以配搭一啲清熱利濕嘅瓜果啦，例如冬瓜、節瓜、黃瓜等等，可以幫助我哋清熱祛濕嘅。咁脾胃虛寒嘅人咧，我哋就唔好食咁多凍西瓜，唔好食咁多魚生啊、生冷嘢啦。另外咧都要戒一啲油膩煎炸嘅嘢。咁另外咧都有講法話夏天多食薑，如果脾胃虛寒嘅人都可以喺早上起床嘅時候咧飲一杯薑茶、薑水，或者喺烹調食物裏邊咧多放一啲生薑，幫助咧可以溫陽健脾嘅。咁另外咧呢度咧就推薦一個夏至嘅湯水俾大家啦，就係蓮子百合玉竹瘦肉湯。材料有蓮子、乾嘅百合、玉竹、麥冬、煲瘦肉嘅。但如果心火偏旺、陰虛火寒嘅人咧，都可以加入啲花旗參。咁呢個湯水功效咧有清心除煩、潤心陰嘅作用，適合口乾失眠嘅人飲就啱晒噶啦。另外咧都想推薦多一款代茶俾大家嘅，材料有蓮子心、生薏米同埋連皮嘅冬瓜。咁呢個湯水嘅配搭咧可以幫助瀉心火啦、去濕熱，咁適合一啲口乾口苦、生口瘡、生痱滋嘅人。但係咧蓮子心咧相對比較寒涼一啲，如果脾胃虛寒、容易肚瀉嘅人咧，我哋嘅份量就要再用輕啲啦。咁另外咧喺穴位按摩方面咧，我哋會推薦3個穴位嘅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叫膻中穴啦。咁呢個穴位咧可以清心火啦，亦都可以改善我哋胸翳胸悶嘅情況。第二個穴位咧就係叫勞宮穴，勞宮穴咧可以幫助清心除煩同埋安眠嘅作用。另外一個咧叫少府穴，少府穴咧亦都可以瀉心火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凌晨定經嘅。